你哋聽唔明啊？死咯，真係太天真啦！有啲聽唔明嗰啲同學真係，你太天真啦！我只能這麼說啦。好，下一個。說啦。喂，老師你好。啊，係你想回答邊個問題啊？我想回答嗰個第一個問題啊。哦，做過最威水嘅事係咩事？等下先啊。聽到我講嘢，聽到喎。好，你講。當年咧，我第一次去嗰個去醫院嗰時候，我旁邊有個女嘅咧，佢喺度驗血，然後咧我喺度捐咩？我喺度捐精，然後佢俾驗血嗰個俾咗5蚊雞，俾咗我50蚊，然後我就行咗啦。第二次咧，我又去醫院，又同佢去驗血，然後又睇到個女嘅啦。我就問到個女，你又嚟驗血啊？然後我個女避住我張嘴避住晒，然後搖住頭，好大啊！然後呢次咧，我就捐晒啲精子，然後佢又捐晒啲血噶啦。哦，好核突啦你哋啊！我唔應該俾佢講落去噶，死人嘢！呢啲，這是可以說的嘛？多謝我哋218送嘅跑車，多謝218同學，謝謝我218，真的太惡心啦！對啦，你個名仲核突，你死人騷你話你。好啊，我哋218同學，你係咪想上嚟回答問題呀？送俾老師嘅支持票係咪？哎呦，謝謝你的支持票，祝老闆天天開心，日日發達啊！呢個先係最威水嘅事情喺老師嘅直播間度啊！呢個係最威水嘅事情啦。好，下一個。老師啊，老師，你想回答邊個問題啊？我想回答第二個啊。哦，見到異性嘅第一句說話講咩呢？BB 今晚搞唔搞嘢？我條嘢好大。你肯定係戇鳩，落鳩去啦！你個 BB 報警啊！邊有人會做你 BB 啊？你死一個條心去啦你啊！你係冇可能有 BB 㗎你。好，下一個。多謝時光同學。好，我哋捉緊時間啦哈，馬上下一個環節。OK， 孩子同學拒絕老師，仲係送俾老師嘅學費啦，多謝同學。好，花開富貴。喂，呢位同學，老師你好。係你想回答邊個問題啊？我想回答嗰個第二個問題啊。見到異性嘅開場白。靚女你好啊，我可唔可以揸住你條波啊？你傻咗啦？點解我直播間成日入呢啲戇鳩人嘅啫吓？我懷疑我喺監倉度上課嘅。好，下一個。好。喂，老師又係我啊。係，你想回答邊個問題？我想回答第一個，都係回答第一個問題啊。仲有最威水嘅事係咪啊？係啊。好，最威水嘅事情係咩事呢？我唱一句歌詞嚟形容呢件事啦，好嘛？你講啊。我唱噶咯喎，唔係講噶咯喎。你唱歌嚟形容。一句啫，就一句啫嘛，係啊。你開始啦。我能想到最威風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高潮。
懷疑咧，你係單細胞生物嚟嘅，你淨係識得諗嗰啲咁原始嘅嘢嘅啫嚇。即係人哋個腦已經進化到不得了啦，你個腦仲喺度諗緊呢啲咁嘅嘢，咁咪證明你係個原始人。好，下一個。多謝我哋 Lucky 同學，又係呢個嘢。老師，你仲想啱啱對唔住啊！我而家重新同你講下嘢啦。啊，你講啦。我想回答第3個問題啊。哦，第3個問題，你發咗達要做咩啊？我想去種樹啊，種3棵樹。哦，點解要種樹啊？因為種樹可以種啲果樹，咪俾老百姓食，咪可以發達咯，老百姓。然後咧？咁咧，我種邊3棵樹咧？咩樹？我種種一棵桔樹，過年咪就可以俾啲老百姓咪買桔咯。哦，仲有咧？係咪？種棵芭蕉樹，咁咪清明節咪可以上供咯。哦。種一棵碌柚樹，咁咪3棵樹加一齊，咪可以用我條香蕉隔籬。其實我唔覺得你個 get 好笑嘅，我覺得你個人好好笑。講真，我覺得你個人好好笑。笑長仔啊，以後就咁樣叫佢。笑長仔啊，就係佢啦嚇。好，下一個。喂，想回喂，你好啊，老師。係啊。聽唔聽到啊？你想回答邊個問題咧？我回答第3個問題。係發咗第一件事做咩啊？因為我細嘅時候冇讀好書啊嘛。係。而家我就想去日本揾加藤鷹學門手藝。咩手藝咧？即係加藤鷹神之手啊嘛。係。然之後我而家學識晒啦。之後老師話我因為講咗句話，佢唔教我哋。你知唔知講咗咩？咩？講咗細個唔讀書，大個想調老師啊！你傻仔嚟嘅，我唔想同你講嘢啦。你同你講多一句嘢係對我智商嘅侮辱。咁多位同學等我一陣先，我充唔到電嚇。等我一陣，我手機冇電，等陣又突然之間關。等我一陣啊！哎呀，好 ，OK。下一個。喂，同學想回答邊個問題啊？有咩問題可以答啊？哎呀，你上咁耐課，你都唔知道。我今日啱啱嚟咋。第一件事係你最威水嘅事情係乜嘢？第二個問題係見到異性嘅第一句開場白。第3個問題係如果你發咗突之後，你會做乜嘢？你問我啊，你問我第一個問題啊。你做過最威水嘅事係咩啊？應該叫雞啩。你戇鳩嘅，你傻咗，你想搞封我直播間啊？你個死人仔，你話你好威水咩？呢樣嘢係恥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只能夠去做嗰樣嘢，你仲好意思講嘅？人哋嗰啲唔使俾錢嘅，你呢啲係要俾錢嘅。你大嗱損失咗唔知損失幾多啦嚇，反正人哋唔使俾錢，你要俾錢，你就個戇鳩仔啊！好，下一個。老師。阿218要上嚟係咪啊？218，喂，你想回答邊個問題啊？我想回答第3個，呢次好正經。好，咁你發咗第一件事情做嘅係咩事？我想去禪城同老師一齊種木瓜，因為老師嗰度好似個平板工啊。你侮辱老師啊？你居然侮辱老師？你知唔知規矩㗎？嚇！你死人嘢，你都唔放去到好到邊度啫，大哥，是吧？
你都唔方好到去邊啫？你仲喺度話我啊？你自己揾把尺量下去度下去先啦。好，下一個。我真係有人喺度讀咗啊？唔係啊嘛？哦，好，下一個。好啦，我哋再連多2個就開始啦吓。喂，係你想回答邊個問題啊？剛剛我封咗10分鐘啊，都未講完嘢。哦，咁你想回答邊個問題呢？我想回答第2個啦。歡迎暴龍哥啊！第2個見到異性第一句說話係乜嘢？啊，唔係，我想回答第3個先啱，講錯咗。我特做嘅第一件事。即係揾人綁住老師，掹晒老師啲閪毛，攞個腳趾插入一閪。唔係佢真係夠晒沙膽，我同你講，人哋唔敢講嘅呢啲嘢，係得個佢敢講嘅啫喎。你話佢平時會唔會好變態？嗱，即我從心理學同埋人性嘅角度出發，呢個人肯定平時好悲哀。我同你講，成日俾老闆蝦，成日俾老闆 PUA，然後返到屋企又俾阿媽鬧，係咪啊？然後過嚟老師度發泄情緒。